我冇感覺，我係當一個分，just for fun。whatever 你哋自己中意點睇點諗都冇所謂㗎。我派一樣嘢出嚟，我係開心嘅啫嘛，係嘛？即係唔覺得有啲人話有錢大晒？咁有錢係大晒喎，咁呢樣你冇得講喎。咁有錢大晒，咁人哋有錢拍出嚟，你點啊？你吹咩啫咁啊？但係有錢拍出嚟未必揾到咁多明星助陣，仲要俾佢打到喎。呢個或者係友情啦，或者好多人或者就唔係同馬雲友情，或者同李連杰友情咧。咁我都係李連杰叫我拉我好，我咪幫佢拍咯。咁你話甄子丹係咪都話或者係邊個㗎？咁你有邊個睇馬雲嘅面去做我唔知啊！但係呢句説話話有錢大晒咩？真係有錢大晒大佬。完全唔認識馬雲。我唔識佢喎。我知道即係好似好簡單嘅嘢，我知道你馬雲係好犀利，好乜嘢，對我有乜嘢關係咧？但係朋友方面，我哋可以相識冇所謂，做朋友更加得，係咪先？咁你有冇去過淘寶買嘅？我就冇，我個秘書嗰啲助手有，因為我唔識撳嗰啲嘢。你唔好話淘寶，而家話就係掃二維碼俾錢，我都唔識。第一我唔識，第二我唔想做，因為我驚我笨俾人呃晒啲錢，咩嘟兩下冇晒。